唔少養狗嘅家庭觀眾呢，都會因為狗嘅壞習慣而加添唔少煩惱㗎喎。但係成日打成日鬧都唔係辦法㗎。今集我就揾咗資深練狗師 Daniel 為大家講解一下犬隻行為訓練。喺我隔離嘅呢，就係資深多 trainer Daniel 啦。Hello。咁我知你訓練狗隻無數啦。咁其實常見嘅狗仔壞習慣有邊啲嘅？其實就最普遍嘅，例如個大小二便啦、toilet training 呢邊啦，呢一方面啦。咁第二就係話喺家居好多時啲狗成日亂咁吠啦。咁第三嘅就係話出街嘅時候會成日會亂咁撲人啦，甚至乎喺屋企亦都好常見嘅問題，成日見好多朋友嚟嘅時候會撲人啦。我見大小二便啦，成日無啦啦翻屋企屙幾篤喺度喎。咁其實咩嘢促使佢哋會周圍屙？係咪我哋訓練得唔夠咧？咁絕對係啦，因為好多時狗仔唔會翻到屋企識得去個廁所嘅大小二便噶嘛。咁我哋一定要用一個方法去教識佢，俾佢要知道去嗰個地方就係大小二便嘅。咁你問我哋點去教佢呢？咁基本上我哋就會有一個廁所啦，廁所側邊有一個圍欄，隻狗仔入咗係出唔到嚟嘅。咁我哋首先要捉摸到隻狗仔係咩時間去大小二便先。咁我哋大概會知道佢咩時間大小二便的話，我哋就會放佢入個狗廁所裏邊啦。當隻狗仔喺個狗廁所入邊一去大便或者小便嘅時候啦，咁我哋就會不斷用嘢食去獎上去。咁而跟住啦，我哋就係話運隻狗仔入個廁所裏邊最多係運5分鐘，因為如果我哋一旦多過5分鐘的話，隻狗仔就會喺入邊瞓覺啦。咁當我哋訓練咗1個星期的話啦，咁隻狗仔都好乖咁喺個廁所度屙嘅話，咁我哋呢就可以呢將個圍欄放大，睇下隻狗仔明唔明啦。當隻狗仔仲喺廁所出邊屙的話，咁隻狗仔就會叫做唔明啦。咁好簡單啦，就將個圍欄縮晒。如果隻狗仔仍然喺廁所板上面大小二便喎，咁我哋 keep 住仍然做一個叫獎賞啦。咁不斷咁去做，咁隻狗仔就會慢慢意識到知道就係話喺個廁所上邊大小二便嘅話呢，就會有嘢食獎佢啦。咁其實好多主人呢，見到啲狗仔周圍屙啊，就會打佢噶嘛。咁其實呢個梗係錯㗎啦。咁其實點樣可以 train 得翻嘅？咁首先點解唔可以打佢呢？因為如果你走去打佢嘅話，隻狗仔第時就唔敢喺我哋面前去大小二便，唔敢喺我哋面前去大小二便嘅話，我哋就冇機會做一個獎賞嘅動作，因為狗仔就會意識到喺我哋面前大小二便就會俾我哋打嘅。咁所以我哋最緊要就唔可以去做一個打佢嘅方法。同埋我試過咧，翻屋企見到隻狗仔咧，佢咬爛晒梳化電線啊！咁其實呢個都係壞習慣之一嚟㗎嘛。其實呢一方面就係話好多時咧喺香港就大部分狗主咧，俾隻狗仔嘅體能嘅消耗係完全係唔足夠嘅。咁點樣叫做唔足夠呢？因為佢哋好多時會意識到，例如我住樓啦，買隻貴婦狗翻屋企，佢就會覺得屋企有7、8尺喎，都夠佢走啦。其實呢個係完全係唔足夠嘅。咁最緊要狗仔就好簡單嘅啫，每日有2次嘅落街，俾佢學識消耗，落街拖佢行喎，就唔叫抱住喎。因為我哋要俾佢每日要有一啲體能嘅消耗，體能消耗咗啦，隻狗仔第時喺屋企就會慢慢就會唔會成日會無聊走去令到自己去發泄，去咬爛晒所有家私啊各方面嘅嘢。所以我哋最緊要就每日有2次出街嘅習慣。但係事實上你問我哋嘅建議嘅時間有大概每一次有20分鐘咁就足夠啦。咁其實啲狗仔咧會唔會好似我哋 BB 咁磨啊？出牙就會磨噶嘛。咁其實佢咬嘢都係出自呢樣嘢嘅咧。係，咁絕對係會嘅。大部分狗仔會喺4個半月至5個月嘅期間啦，佢哋就會咧甩牙噶啦。咁點解會甩牙？甩牙嘅期間咧，喺呢個時間咧，狗仔就會咬嘢咬得特別勁啲嘅喎。因為其實佢個出發點都係想將隻舊牙甩咗，長隻新牙嘅啫。其實呢個係正常嘅。咁最緊要狗主要清楚要知道，原來佢甩牙期間佢或者會咬嘢咬得嚴重啲啦。所以其實就狗主一定要咧，唔可以話因佢咬嘢而走去打佢。你咁樣打佢嘅話，首先喺個感情裏邊令到隻狗就會覺得你會成日去打佢啦，或者會令到佢唔開心啦，亦都有可能令到佢驚咗我哋摸佢嘅動作嘅。所以狗主要記緊就我哋係唔可以用打嘅方式令到隻狗仔唔去咬嘢嘅。明白。如果咧你哋都想知道啲關於訓練狗仔嘅資訊咧，就要記住留意我哋嘅寵物小宇宙啦。拜拜。